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水蘋果，好似係近年水蘋果。今日咧，我想拍翻隻 video 啦，就係想講開啦。咁首先我就請咗兩位嘉賓嚟啦。首先呢位粒拉嘅其中一個人啦，跟住咧就係美麗天使啦，係啦，跟住就買隻 Squishy。focus 得好咩？因為開咗閃光燈，所以就你好 soft 都好 squishy 啦，OP 都好炒，不過都 OK 啦，價錢就唔會咁貴。咁然之後就依盒 slime，我冇咗個果，所以打落去，其實有層油。佢係有層油想睇，但係都 OK 啦，勉強都玩到。啲牙我應該都唔會再買，咁就冇 IT shop 啦。你係好硬咯，篤都 OK 嘅，但係拉又麻麻。我唔會再回購呢間。好咯，我連續買咗2盒啦。跟住咧，我就香嘅兩盒啦。又買咗呢嚿嘅水晶膠啦，類似水晶膠。係啊，跟住啲發泡膠豬。不過都 OK 啦，都 OK 啊。咁係喎，唔記得俾評分，呢係2分，10分為滿分。呢個俾5分啦，6分啦，6分啦。跟住仍然都係喺呢間 shop 度買咗一嚿啦。跟住好多糖，就係呢間券啊，七彩。但係呢嚿真係好好拉咯。我驚 mixture 嚟嘅，好多糖。我驚佢 mixture 嚟嘅係啲好核突嘅色啦，但係好香咧又。調色嘅方面我諗都 OK 啦，但係驚 mix 出嚟啲係試色嘅問題，好核突嘅色。真係好好都好啦呢個。哦，我已經見到隻咩色？大概咁樣嘅色咯，哇！佢綠灰色咁樣，跟住 mix 出嚟咧就好硬，因為嗰啲色素咧令到佢好硬。其實我都覺得有些少硬啦，不過都玩到嘅，上得手啦，都 OK 啦。我就俾8分啦，都 OK 啦。但係
的確係有啲最滿意都係呢個，但係色嘅方面咧，顏色方面咧就麻麻啦，不過都一般般。都幾好賺，哇好香！其實原本唔係即係唔係咁樣拉嗰啲，我係咁樣拉，但係一開始慣咗咧，所以而家都變咗咁樣拉。咁嗰個拉法啱啱個拉法，好耐未試過咁樣拉咯，所以一啲唔習慣。啊好蒲啊呢個！其實摸得到嘅，核突，咁樣拉好核突，一定要咁樣拉。哦，咁我可能佢落咗啲 tissue 紙巾，哦，黐咗。我試下拉多啲。好靚，就係咁啦。中意呢條片俾 like 啦，中意條片俾 like 啦，唔中意就俾 like 我啦。咁條 video 就係咁樣啦，跟住 like， 記住喺下面度 like 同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咁你撳個鐘掣啦，下次仲有睇過啦。咁就我想問你哋一個問題，咁幾時再出片咧？即係每逢星期幾就出一次片啦。咁我可以俾你揀嘅 A 禮拜5啦 ，B 禮拜6啦 ，C 禮拜係禮拜1啦。係幾時再出個片啦？咁放心啦，我係禮拜1至5咧，我就會喺嗰段時間會剪片啦。咁所以你嗰段時間唔會出片嘅。咁因為呢排點解冇出到片咧？因為就改咗教練啦，所以咧就變咗咁啦。咁就係咁多啦，其實講咗好多廢話。咁咧就係都 OK 嘅啲 slime。咁希望大家去西九咧，如果即係見到冇 IG shop 嗰間 shop 咧，就係佢嘅啦。但係都 OK 啦，睇下視乎睇下佢嘅質地啦。係就係咁樣啦。咁如果有嘢同我講嘅話 ，comment 話俾我聽啦。咁我會解答你嘅，盡量解答你啦。問問題都 OK 嘅，咁就係咁樣啦。咁下邊 video 再見啦，拜拜。